经过三场复赛，一场复活战，大柱出马，最后四强顺利诞生。到底边位会成为总冠军？王者争霸，一触即发。战时限，创造无限新主意，唯有大柱出马。有请我哋嘅节目主持人，全系今晚会再有突破嘅马仔马俊伟。大家好，我系马俊伟。今晚系大柱出马，王者争霸，四位旗鼓相当嘅冠军大柱，将会再以厨艺作比拼，一分高下。边个能够成为今晚嘅总冠军，就系大柱出马嘅王者。事不宜遲，即刻介紹佢哋出場。一號嚟自金都國宴嘅譚家輝師傅，二號嚟自阿拉美桑嘅葉偉強師傅，跟住係三號嚟自稻香中菜嘅林心木師傅，跟住係四號嚟自帝苑酒店東來順嘅陳國強師傅。佢哋稍後就會大展廚藝，而家先請佢哋去準備一下。今晚大柱出馬總決賽嘅王者咧，好快就會誕生。不過喺佢哋出現之前，當然要請嚟我哋重量級嘅升級評判，幫我哋做呢個專業嘅評審。首先有請廚藝非凡、評語一針見血、本地融和菜嘅開山祖師周忠師傅。第二位係最新鑽研廚藝、獲得一眾升級食客好評嘅資深傳媒人馮美基。第三位係公認識煮又識食、對廚藝有獨到見解嘅美女廚神蘇玉華。压轴出场嘅就系饮食界嘅殿堂级人物，著名食评家蔡澜先生。蔡先生，你纵横呢个饮食界咁多年啦，即系食尽天下美食，你觉得四位嘅参赛者应该可以点样先打动到你咧？食物好简单噶，好食唔好食，好食就得噶啦。总之好食就得噶啦。好，请蔡先生先就座。今场总决赛嘅计分方法咧，系会将第一回合同埋第二回合嘅分数加埋，先会为之总分嘅。能够成为冠军大厨咧，佢除咗可以得到我哋呢个金厨师奖座之外，仲会有100,000元嘅奖金。当然唔少得嘅就系丰富嘅奖品啦。有几丰富啊？即刻睇下。本辑节目奖品奖金非常丰富，其中包括博士创意送出24K包金百骏马及名贵奖座总值406,000。澳门巨记饼家送出盒装果仁千层酥及圆粒杏仁饼总值481,000。衍生宫廷系列冬虫夏草胶囊及保健产品年奖金总值413,000，折叠流行时装专门店送出时装礼券总值399,900，金宝玫瑰露水及清洁用品系列总值424,000，海天堂有限公司送出鲜制龟苓膏礼券总值560,000，美味盏专门店送出即食三宝礼品包总值403,000，瑞士 Conwatch 自动机械腕表及奖金总值407,000。香港榮華餅家送出雙黃百年榕月餅，總值215,000。第一回合基本對策，參賽者要喺限時1分30秒按要求展示基本功，每位參賽者最高可以得到20分，分數會同第二回合累積計算。嗱，要成為王者中嘅王者，除咗身懷絕技之外咧，基本功都唔可以缺少噶。即刻睇下第一回合嘅題目先。喂？全甲起骨，我都曾經試過學過嘅，好似好簡單，但其實好難，而且今次佢哋嘅要求係更加刁鑽，有幾刁鑽啊？即刻睇下點。有請香港著名私房菜嘅董廚黃君師傅示範喺分半鐘之內全甲起骨。咁啊，其實魚甲起骨咧有三個要點嘅，就一個頸皮唔可以斷啦，咁啊另外一個開刀位咧就唔可以低於個翼嘅位置嘅，咁啊第三咧就大髀骨要去咗佢嘅。黄君师傅提醒几位大厨，在落刀之前记得要将翼位的关节松开，要注意甲的背部和腿部肉比较少，甲皮会容易整穿，去晒骨还要做到最后一个要求才为之完美的。其实还要试下它有没有穿窿的，试穿窿就加点水下去就可以试到了。咁啊，除咗正常嘅 pat pat 嘅位置會漏少少水之外咧，其他就唔會有漏水嘅現象嘅。咁啊，側面刀你係冇穿窿嘅。哇，好犀利啊！好啦，即刻開始第一回合，睇下四位參賽大廚嘅基本對策。Music。
，Ready Go。其實我哋呢一個基本對策咧，係有四個要求啊。頭先都有講到噶啦，不過我哋可以補充多一次。首先咧就係要保留頸皮，唔可以切斷。第二係切口位咧，要喺刺位即係嗰個翼位上邊。第三係要去掉咗呢個大腿骨。第四咧就係限時拆骨之後咧，要倒水入去夾身裏邊咧，係唔會漏水嘅。時間仲有1分鐘。大家看到葉偉強師傅咧，佢係用刀嘅，同我哋其他幾位師傅咧用教剪為主係有啲唔同啊！現場嘅觀眾都喺度哇哇聲啊！仲有40秒，好時間30秒。要四位大主在分半钟之内完成全甲起骨，确实有一定的难度，难免会有些手忙脚乱的。哇！不过三号林师傅用了大概1分10秒就完成，其余三位要加油啦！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到底他们完不完成到呢？在这个时候我要请我们今天的其中一位升级评判周宗师傅，我们逐位去审评一下究竟完不完成到呢。首先是一路的谭家辉师傅，穿了个窿，不是背脊，他背脊是有个大窟窿，给我们都要试下入水，看看游不游到下去。揸着那个窿当然实得的，封住了咁都叫盛到一啲水啊！盛到一啲，俾幾多分咧？就我哋自己咁多位評判，你哋要心中有數啊！唔該曬，譚師傅，阿葉師傅，裝啲水睇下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盡下人事咯，盡下人事。我都有半杯。好，唔該曬，葉師傅，你睇下你驗下佢先啦。唔該你攞水入住佢。哇！裝得都好多水，唔好撳佢啦，你撳佢兩邊擠出嚟噶啦。咁我想俾啲現場觀眾同我哋評判睇下佢裝到幾多水。想呃人都呃唔到啦。你仲喺度啡？咁佢做即係超額完成咗。超額完成。好啦，仲有4號，陳國強師傅。哇！陳師傅，陳師傅都係限時之內完成。個架底做咩事啊？喂！咁你點都有個開入刀位㗎？我唔知啊，喺嗰度落刀㗎嘛，架底佢喺側邊開刀喎。入水睇睇先，入水睇睇先，睇下架底有冇漏嘢添。啊得喎，都好大炮喎 ，OK 喎 ，OK 喎，好喎，嗱都唔錯啊，俾啲掌聲我哋四位參賽者先。好啦，嚟到第一個緊張嘅時刻啦，睇下佢哋嘅分數有幾多咧。今次我哋嘅分數咧就會用舉牌形式。評判手上有0分到5分的牌仔，咁最高咧，即係話每一位參賽者係可以攞到20分嘅喺第一個回合裏邊嚇。好啦，首先要俾分嘅就係俾我哋1號譚家輝師傅嘅。好啦，阿蘇就俾3分啦，蔡神俾1分，周師傅俾3分，尾姐就俾4分嘅。咁啊，當然要問一下點解啦。好啦，阿蘇，你嘅3分為何啊？有個黑洞喺個胸口嗰度好大個，咁但係嗰度要扣少少分嘅，不過就我覺得呢件事都唔係咁容易嘅事嚟，幾難㗎，係啊，咁所以完成到都算係咁啦，算係咁啦，係啊。阿譚師傅，你總分係得到幾多咧？即刻睇睇熒光幕啦。第一回合嘅得分咧係有11分嘅 ，OK， 跟住到2號參賽者啦，請4位升級評判俾分，蔡神係0分，阿蘇就俾2分。周師傅是3分 ，Major 是3分，蔡神他是不是有5個窿啊？佢都放棄了，少放棄了，所以冇分是應該的。哦 ，OK， 即刻看看總分，葉偉強師傅的總分是有8分的，跟住到3號林心木師傅，他就仲剩翻20秒時間喺度擺下 pose 嘅。咁啊，睇下我哋4位升級評判俾嘅分數係幾多啦？阿蘇係俾5分，蔡神俾3分，周師傅4分 ，Major 係3分。咁啊，又要講一講啦。阿 Major 咧，我都係覺得扣咗佢少少分，就因為佢其實可以利用嗰個時候嚟做得仲好啲嘅。周師傅一早話佢冇咁串㗎啦。
串嘅頭咪咁咯，係咪啊？好彩你唔出聲啊，出聲冇四分添啊！好啦，睇睇林心木師傅嘅總分係幾多？15分。好啦，跟住咧到4號陳國強師傅啦，佢同樣喺限時之內完成。好啦，請四位聲響評判比分。哇，係阿蘇俾4分，蔡神俾5分，周師傅俾4分 ，May 姐俾4分。蔡神終於出現咗你一個5分咯喎。可以做到啦。係，你知唔知原來喺阿蔡神手上攞5分咧，最緊要一樣嘢嘅啫，就係佢做到啦。好啦，咁啊睇睇阿陳國強師傅嘅總分先。哇，17分啊！換言之咧，喺第一回合暫時領先嘅咧係陳國強師傅嘅17分。好啦，廣告翻嚟，即刻開始第二回合。即刻開始第二回合。第二回合十分美味，參賽者要在限時10分鐘以指定食材烹調10人份量菜式。主要材料未能足數完成會扣20分，升級評判會以味道、難度、賣相、創意評分，滿分是400分。到底第二回合的題目是什麼？即刻看看，是海螺肉。到底海螺肉又分開幾多種呢？即刻帶你去看看。辣酒煮花螺、響螺、煲雞、白灼東風螺，聽見都流口水啦。不過其實螺咧，仲有好多選擇嘅，即刻入去睇睇。呢啲急凍螺肉喺超市入邊好容易買到，解凍都有秘訣噶。急凍嘅螺頭咧，因為未經過乾曬咧，佢個可以用嚟炒，個尾部可以用嚟炒，嗰個尾咧好靚嘅，好鮮嘅炒出嚟。咁個螺頭咧，頭嗰部分咧就可以用嚟燉湯。急凍嘅螺頭咧，我哋建議佢解凍嘅時候咧，就唔好沖水啊，或者浸水，最好咧就等佢咧就隔晚嘅時候咧就攞定出嚟，或者放喺嗰個雪櫃嘅下邊嗰格，等佢自然咁咧融雪，咁樣出嚟嘅螺肉咧特別好食嘅。而喺香港可以買到嘅海螺，仲有呢啲黑點花螺，有海螺之王之稱嘅響螺，身形較為圓嘅大口螺，仲有本地花螺同埋角螺。唔知四位參賽大廚又會點揀呢？第二回合嘅題目咧係海螺肉，即刻睇下1號參賽者嘅片段。譚家輝師傅以295分成為福菜冠軍，今晚佢會點樣突圍而出呢？我一向中意試新嘢，所以我比其他參賽者優勝嘅地方就係創意多，務求去比賽做得更好。首先出場有1號譚家輝師傅 ，music。Ready, go！ 1號譚家輝師傅為我哋喺10分鐘之內煮你呢道菜式咧，叫做海陸兩味鮮。咁佢主要用嘅材料咧，會有響螺啦、聖瓜啦、乾松茸片同埋一啲鮮松茸嘅。咁咧呢道菜式咧，佢係會用位上嘅。佢選擇用10人份量上菜咧，其實佢都要負擔咗一個壓力㗎。係啊，完成到就要扣分㗎啦。你覺得刀工如何啊，蘇？其實好難切㗎，嗰啲螺。係啊，不過軟硬度啊，唔係新鮮螺咧，佢會攣啊嘛，會攣埋一齊。攣佢啊，唔係切佢。普通咧，嗰啲螺咧可以批好長好大。哦，即係連住落。係嘛？唔係食難食啊！佢諗住我哋咁多人，咁一塊過點食啊？佢話唔係一塊過，咁你可以大片啲就豪華啲嘛。哇！好豪喎，咁多蟲蛹，你都話要做10份啊嘛。哇！你夠喎，夠分喎，夠分夠分。咦？跑一跑佢先。係啦，用啲油温比較低嘅。咦？落埋呢個雲魚。哦，雲魚。好啦，再睇睇時間。好敏嘴添啊！1分鐘。嗱，佢真係湯好多噶啦，到底會唔會熟啦？有碗啊！1分鐘就快啲分啦！嗱，真係要把握時間啊，因為你係用10人份量上嘅話，如果完成唔到咧，係你自己會承擔到扣分嘅危險。40秒啊！唔好話咁淡定啊！淡定啊！真係。仲有30秒。哇！好啦，上湯啦。哎，搞掂啦 ，OK。仲要放上去咧？啊，係喎，仲要放上去喎。嗱，放成盤食啦，不如。譚師傅，把握時間啦。
十五秒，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呢道海陆两味鲜包含咗两种做法，炒螺片展现咗谭师傅嘅刀工同炒工，配搭用螺头熬嘅靓汤，四位星级评判会有啲咩评价咧？好，唔该晒 Ming Carrie。好啦，四位星级评判，请试食。蔡神，你对谭师傅处理呢一道螺头，你觉得佢处理得如何？呢个螺片好硬咯，嗯，咁短时间可以做咁多都难得嘅。咁啊，苏，你觉得好唔好味呢？咁头先个汤咧系令到我觉得咧系个味蕾醒一醒嘅，因为嗰个螺好好鲜甜啊个味道，同埋加埋个松茸咧，我觉得嗰个配搭系相之好嘅。好，非常之好嘅评价。好啦，问下 May 姐。咁个螺咧，我都觉得我同意阿蔡神讲。有丁咁多都韌咗，咁可能走油嗰陣時係咪即係個油滾嗰頭啊點樣嚇？咁就可惜啦，但配搭就好靚啲色。多謝。好，周師傅。真係個螺片咧，就可能你心急個頭咯，就起得厚少少咯，咁變咗泰山都話硬啲。其實我夠牙力咧就冇問題。你暗示緊咩？你冇嘢啊，講下啫，唔使咁啊。咁啊，評判試完。俾下我哋現場觀眾試下咧，個湯好香啊，都 OK， 都甜。輪到二號葉偉強師傅出場，今次打入決賽，佢對自己信心十足。今次嘅比賽有三個中廚，多個西餐，我希望加入唔同嘅元素喺個西餐裏邊。令到評判有一個對於我嚟講有一個新鮮感，一個創意。可能呢一樣嘢對於我嚟講係個優點嚟嘅。跟住出場嘅係二號葉偉強師傅 ，music。Ready, go。二號葉偉強師傅會喺呢十分鐘之內咧為我哋煮你呢道菜式，叫做海螺雲吞配雜香草沙律。佢選用嘅係加拿大黃螺，係我嚟做呢一個意大利雲吞。另外咧，用加拿大翡翠螺咧，就會係我嚟做呢個沙律。咁當然仲有我哋本地嘅東風螺咧，佢就會混入咗去我嚟做呢個意大利雲吞嘅醬汁嘅。美姐，其實頭先我哋都喺度傾緊，係咪話即係如果西廚佢特別係即係意大利菜式，即係用螺？我覺得好少啊，西餐好似真係好少用螺。葉師傅能夠喺佢唔拿手嘅情況之下，都能夠煮到好出色嘅菜式嘅話咧，咁相信個分數相對都會提高。嗱，而家加緊呢一個咧，係乜嘢芝士啊？呢個係有Emmental芝士同埋呢個麥克風。咁而家佢用攪拌機將佢打勻埋一齊啦。阿蘇，我好期待食呢一個，因為用海螺去。做一個雲吞係相當特別啦。咁啊，問一問啦，蔡神啦，意大利式嘅用呢個螺肉愛嚟做呢個意大利雲吞，你有啲咩睇法咧？海邊嗰啲人都係咩有咩食材就做咩㗎，係，所以用螺肉係西西里啊咩都有嘅，都唔係太過出奇。帶去食咗好唔好食先？最緊要你講嗰樣嘢啊，最緊要係好食同埋唔好食。葉師傅咧，佢都係選擇咗十人份量去上菜，咁但係你見到佢其實完全未有半碟嘅，係啊係啊，忽然間就審，係啊，哦，第一級嗰個雲吞嗰個，係將佢壓好咗個皮，再用叉將個邊皮再壓實，似乎而家開始準備整個沙律啦。好啦，呢個翡翠螺佢將佢切片，亦都見到佢撈起個雲吞啦，呢個沙律撈勻咧就沙律上碟啦。好啦，上雲吞，時間剩低一分鐘。雖然已經進入上碟階段，但係葉師傅一啲都冇分神，因為若果一個唔小心整爛啲雲吞，咁就前功盡廢啦。好啦，咁緊張嘅時間咧，要密啲報時先，仲有40秒。
啊，好緊張啊，美姐，你仲切嘢？嗱，呢啲就係三十秒。啊，佢真係最後再畫一畫花。仲有另外一個果凍咁樣嘅，八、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葉師傅用盡最後一秒鐘完成海螺雲吞配雜香草沙律，用中式水餃皮包螺肉雲吞，相當有創意，賣相都唔錯，味道又點樣？好清新啊，同埋好香啊！嗯，啊好味啊！不過佢都盡曬力㗎啦。嗯，係啊。唔該曬，林 Carrie。四位性格評判，請。葉師傅呢一杯啫喱係白酒，白酒啫，檸檬白酒啫喱。係。咁你啊，原意啊，等你哋個清下個口腔。咁咪再食個雲吞，好食喎！個啫喱，美姐，呢個雲吞如何啦？個雲吞咧就其實啲螺有少少韌啊，咁但係即係好好似好誒好不幸咁樣，因為嗰個啫喱真係好食過嗰個螺肉啊。好啦，問埋阿周師傅，真係好食，佢係嗰個啫喱好食，雲吞入邊嗰啲誒，我而家買成撈埋嗰啲酒。酒煮嗰啲咧，你我唔識你落嗰啲咩落咧，又幾香啊！真係幾香。蔡神咧，呢個沙律咧就係同螺肉嚟拌咧，就唔係太過特別啊。蘇咧，佢去做意大利雲吞，好似佢唔係最出色啊。即係佢材料本身。咁可惜嘅。你一入口咧，同埋個沙律入口咧，好清新嘅嗰種。好搶出嚟。好搶出嚟。再吃翻個雲吞，調翻轉翻，好似跌咗落去咁。係啊。咁但係到底你攞到幾多分數咧？暫時未知。轉頭翻嚟，仲有另外兩位參賽大廚出場，千祈唔好行開啊！跟住出場嘅係三號林心木師傅，即刻睇下佢嘅片段先。三號林心木師傅以376分成功復活晉級決賽，實力不容忽視。比賽個最大嘅考驗就係時間同埋自己個心理質素，因為喺個十分鐘時間之內，你要完成一個餸咧，就你一定係具備個即係自己個心理質素，一定要令到自己鎮定同埋唔好緊張嘅，所以你先至可以喺十分鐘之內記曬所有嘅步驟同埋之前嘅部署，而完成一個完美嘅一個餸出嚟。三號林心木師傅 ，music。Ready, go。三號林心木師傅為我哋煮理呢道菜式，叫做爵士湯響螺。佢用嘅主要材料咧有大響螺三隻，有日本蜜瓜半個、紫心番薯、心薯、杞子、野生百合、南北杏、春卷皮、胡絲、雞湯。而家見到咧，首先佢就處理呢一個大響螺，佢就淨係會用嗰個中間心嘅部分啦。因為呢個部分嘅肉咧就會最嫩最好味，而其他部分佢要放落去熬湯嘅。點啊？點啫？哇！夠鑊氣啊！係啊，我哋哇係。林師傅將螺心以外嘅部分同埋其他配料落鑊快炒，跟住倒埋雞湯落去煮。嗱，而家切緊呢一個咧就係呢個心薯啊，另外呢個紫心番薯，佢亦都會將佢切成粒狀。周中師傅，你至愛嘅林心木師傅，唔係今餐緊張咗啊！見佢，你點解會覺得緊張咗？你睇佢落啲湯都係零零咁樣，好緊張嘅。我覺得好難嘅，我成日都唔敢咧咁樣斜斜片，斜片，我覺得好容易一線一線咧，或者拖拖都片埋落隻手度啊。其他材料仲有呢個叫做春卷皮，我哋暫時都未見到啊。點用嘅咧嚇？佢會將佢切絲。好啦，而家首先就上咗呢個。心薯同埋呢個紫心番薯，擺喺個底度先。擺喺個底度先，係啦。啊，仲有呢個百合，百合啦，野生百合亦都喺埋裏邊啦。
佢呢個咁嘅整法係好似日本式嘅鍋燒係嘛？係啊，有係日本有嘅。佢劈緊個蜜瓜。係啊，呢個日本嘅蜜瓜。哇！你邊有咁隨便㗎？好得意，好得意，好特別嚇，好特別。最後一分鐘，佢嘅材料好多，種類又好似好多下。好啦，而家呢個冰鎮嘅攞片，係，因為佢切咗薄片，佢稍後將呢個熱湯撞落去，應該就可以將佢燙熟㗎啦。我心跳得好厲害啊！40秒。好啦，見佢就隔起咗嗰個渣咧。你仲有呢個春卷皮絲嚇？20秒，19，15秒。虽然林师傅最后显得有啲手忙脚乱，不过爵士汤响螺基本上已经完成，避过扣20分嘅危机。升级评判对呢道菜有啲乜嘢意见？好啦，四位升级评判请试食啦。我首先想问一问阿林心木师傅先，刚才你有啲乜嘢部分系未完成噶？春卷皮系评判食嗰阵时咧，就再摆翻上去，等佢有个口感脆啲。好啦，跟住听听我哋四位升级评判嘅意见先。首先问问 Major。呢個咧就個賣相真係認真麻麻地，即係我最得閒到我啲碗啦嚇，行行啲嘢好似浮咗喺面咁樣，又睇唔到啲響螺。咁但係味道咧就唔錯。好啦，周師傅個湯就比較俗少少咯，你等我唔使咁緊張嘛，使乜咁緊張啫？個螺片係幾好啊，個螺片。蔡生，湯甜，嗯，好食好食。啊，恭喜你啊！聽到阿蔡生話好食啊，阿美女廚神。如何如何？番薯煮到腍，加嗰個爽嘅咩心薯，係再加埋嗰個蜜瓜係仲腍啲嘅，即係有幾個唔同嘅 texture 喺度，覺得好特別嘅。你攞到幾多分當然未知啦，我哋評判就食完啦，不如俾觀眾試下咧。嗯，我覺得好好味，好甜，好好味。四号陈国强师傅是唯一一位来自酒店的中菜大厨，志在必得的决心表露无遗。这次参加大厨出马决赛，我自己非常有信心。在这次决赛里面，我会着重用了材料的配搭，它本身的特质，和设计了一些比较漂亮的配搭，希望到时评判有一个意想不到的惊喜。最后一位参赛者陈国强师傅 Music。Ready, go！ 四号陈国强师傅会在10分钟之内为我哋煮你一道菜式，叫做挪挪多姿，将会系有4种食法噶。佢分别会用大响螺片做冰镇，用响螺肉做海螺松，用白底黑点花螺做铁板，用大响螺、海角螺、干螺头。做呢個螺鑊湯，蔡神，其實你真係食盡天下啦！唔敢講，三世人都食唔盡。嗱，而家咧，阿陳國強師傅，嗱，佢又選擇咗用10位上。我頭先望落去咧，好和風，好日式。我食嘢從來唔注意呢啲嘢，最緊要係個味道。係咯，係咯。好唔好味？一種食材就4種食法。暫時我咁睇落去，我幾難分到究竟阿陳國強師傅係做緊邊一道菜式。係啊，係。有個好大嘅鍋，有個好大嘅蓋喺嗰一邊咧，其實就煮緊一個螺王松茸湯，就一個匙羹形狀嘅器皿咧，我哋上菜嘅。不過其實佢嘅難度分都應該算係頗高喎，因為佢雖然係10人份，但佢有4種食法。好啦，跟住咧就我呢個鐵板嘅亦都可以上咗啦。好啦，呢個糖灼冰鎮攞片亦都上碟啦。美姐期唔期待啊？一攞四食啊！特別我中意食攞添啦，頭先你唔見我喊爛嗰啲食曬咩？
好啦，再擠上一個醬汁。陳國強師傅咧係對我哋食呢一個菜式咧有一定嘅要求，佢希望我哋跟次序食噶。首先係食呢個冰鎮嘅，跟住咧就再食呢個麥豆，係啦，匙羹嗰個啦，跟住再食呢個鐵板清酒花螺，最後先再飲呢個螺王松茸湯。好，最後一分鐘，簡單美食，最好味。好啦，警號響起啦，而家應該就係爭落呢個湯嘅啫。哇，係，我一糊糊已經喺裏邊，其實就係在裏邊蒸翻熱佢。嗱，呢度就冇乜難度分，係呢個冇難，公道啲講，但其他嘅部分咧都真係做得幾仔細嘅。30秒，好啦，再加上呢個松茸落去啦。呢個就有啲日本特色，日式啊，嗰啲叫做像用茶壺上嗰啲。路邊烏樹土瓶湯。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陈师傅贯彻一向作风，松茸不敌，完成呢一道裸裸多汁，一菜四食，由冷盘到热汤，味道有淡有浓，配搭同铺排都相当有心思嘅。爽唔爽甜啊？好爽，好甜。哇，真系好味。好啦，四位星级评判，请试食啦。好啦，跟翻阿陳國強師傅同我哋講嘅次序，先食呢個冰鎮嘅，再食麥豆，再食鐵板，再飲湯，係咪啊，陳師傅？係。好，今次首先問一問阿May姐先嚟，May姐如何呢？嗰個冰鎮啊，好似好鮮甜啦。我注意到咧嚇，你係用真係好深，你切曬嗰啲邊切得好盡下嘅你。係。咁所以咧呢個就好爽口，好清甜。係。好啦，周師傅。個螺。即係好脆，不過尤其是呢個咧，呢個攞仁咧，卜卜脆。係，即係呢個鐵板處理嘅方法。咁嗰個攞片咧就切得啱啱好，嗰個攞心啊，呢個攞心切得好。炒呢個咧就麻麻啦。好啦，蔡生，呢個松茸咧係唔係日本嘅？因為日本嘅話咧，一片薄片咧已經係香得好犀利。如果人哋話係日本呃你嘅，唔係佢攞嚟做個樣嘅啫。個松茸係嚟自邊度噶？係嚟自四川啩。哦，四川啊，即係菜場，真係一食就知道啦。係啦，咁你繼續喺度享受緊個湯係嘛，阿嫂？我覺得食呢道菜咧，好似係去經歷緊一個旅程咁樣啊，即係由一啲冷凍嘅冷盤，跟住係啦，到暖嘅，跟住到熱嘅，跟住再到好熱嘅個湯，跟住你覺得係好暖，好舒服嗰種感覺。咁我中意呢個過程嘅。好啦，你得到幾多分？當然係要稍後先知道啦。不過轉頭翻嚟咧，就唔係佢哋緊張啦，到我緊張啦，因為今次小馬出馬咧就唔係去學藝啊，係到我挑戰。3分鐘啊！轉頭翻嚟有一睇啊！對廚藝滿腔熱誠嘅馬仔，為咗體驗做大廚嘅滋味，不斷學習。今晚佢將會面對嚴峻嘅3分鐘考驗。點解要挑戰呢3分鐘？因為我平時喺比賽過程咧數佢哋數得多啦，我都想試下俾佢哋數嘅感覺係點樣嘅。仲有，到底呢3分鐘有幾咁驚嚇？我好快就可以體驗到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就會輪到馬仔煮嘢食咯喎，咁我哋一齊同佢打氣好唔好啊？嗱 ，ready， 3、2、1 ，music。Ready， go。我而家煮嘅3分鐘菜式叫做蝦蝦小，主要材料有大花竹蝦、鮮奶蛋白、士多啤梨同蜜糖。我哋使唔使好似你咁樣樣道歉上下，要報時啊，嚇下你啊？要㗎。首先將剝咗殼、去咗腸嘅花竹蝦放落上湯度灼熟，
然后就要开始推蛋白，这个步骤我觉得好考功夫。推蛋白要讲求火候，一定要恰到好处才可以推到又嫩又滑的蛋白，在这么急速的时间里面要做到难度相当高。推好蛋白之后，放上预先雪冻了的盘上面，盘底还放有干冰，务求将蛋白尽快冷却，之后捞起灼熟了的花竹虾放落冰岛稍微降温。为了在短时间里面降温，马仔除了想到用干冰、冰水，还用不锈钢的盛器，希望达到效果。喂，报时给我啊，大佬！两分钟。跟住要将士多啤梨、蜜糖和少许青柠放入搅拌机打成酱汁。呢款士多啤梨汁是马仔自己构思出嚟的，仲有一分四十秒。马仔今次挑战三分钟，菜式是由自己设计的，事前只是练习过三次。而家蛋白已经推好了，马仔尽量延迟上碟时间，希望可以留多啲时间降温。为了令菜式更加完美，冒险啲都要咁做。做好晒就开始上碟。杯底我预先放咗中式虾子，然后放上蛋白。中间嗰层就放上士多啤梨青柠蜜糖汁，跟住放上花竹虾，再加上少许汁，最后加埋日式虾子同青柠皮，加埋水落底座令干冰起烟，微微哈哈笑就大功告成啦。仲有30秒，马仔。关键时刻到啦，马仔要把握时间，千祈唔好俾警号吓窒啦！加油！十、十九、十八、十七、十六、十五、十四、十三、十二、十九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微微哈哈笑，认真唔讲得少。马仔用尽三分钟，顺利完成呢道卖相相当有睇头嘅菜式，味道又得唔得呢？好啦，可以试下马仔嘅手势啊，好诚心啊，好味，好味啊！好啊，我真系心惊胆战啊，原来真系好惊噶。不过讲嘢之前都系首先要讲一句。请四位星级评判试食，特别今日仲有埋阿蔡神喺度，好惊，唔敢望添。你用个士多啤梨系好特别，系好配，即系个酸酸地，好好好啱啊！我士多啤梨其实加咗呢个青柠肉，同埋加咗蜜糖。Very good， 多谢周师傅咧。Very good。但是我很开心，我看到蔡神吃晒啊！但是蔡神，你都我知道你锡住我啫，你都俾啲评语我啊！呢个已经最高的评语了。多谢蔡神，阿苏啊，美女厨神，好靓仔啊，马俊伟，真系啊！你上台嗰下飘住烟咁样，想点啫？真系杀死我真系！你讲嘅系食物系嘛？马俊伟都靓仔，咁即系唔系净系蔡生食晒嘅？你睇我系啊，苏都食晒，好嘢！多谢多谢多谢上面。其实今次最主要就系想自己体验一下，其实我哋嘅参赛者喺三分钟里边压力系有几大咧？其实真系好大嘅，咁所以佢哋能够进入到总决赛咧，真系非常之难得。好啦，我咧就自己体验完啦，系时候要到最紧张嘅时刻，就系公布我哋今晚总决赛最后第二回合嘅分数。又到咗最紧张、最紧张嘅时刻啦！今晚总决赛。经过咗之前13场赛事之后，喺现场嘅四位咧都系冠军中嘅冠军，压力固然有啦，但系睇到大家嘅表现咧亦都非常之出色。
谭师傅有冇信心？一半一半啦。一半一半。我唔拍你啦，咁睇你嘅分数啦。一号谭家辉师傅喺味道方面嘅得分系68分，难度68分，卖相58分，创意58分，总分系252分。不过这个分数是未加第一个回合的得分的，加上第一个回合的得分，它的总分是263分。好了，压力呢随之而来就会去到我们的二号叶伟强师傅。叶师傅抱着什么心态去迎战？又是平常心，就是平常心态为你带来几多分。好啊，二号叶伟强师傅在味道方面得分是66分，难度80分，卖相62分，创意63分，总分是271分，加上第一回合的得分，他的总分是279分。好了，到我左手边了，次次都笑得咁灿烂，有冇信心啊，林森木师傅？又是信心是一定要有的。看看你的分数了，三号林森木师傅在味道方面的得分是89分，难度72分，卖相64分，创意56分，总分是281分，加上第一回合的得分，他的总分是296分。陈国强师傅是不是很想赢？讲真的那句，是好。四号陈国强师傅在味道方面的得分是89分，难度98分，卖相70分，创意70分，总分327分。在未加第一个回合的分数，他已经是遥遥领先，加上第一回合的得分，他的总分是344分。换言之，我们大柱出马的总冠军就是四号陈国强师傅。陈师傅请你过来。多谢，恭喜你。多谢大佬，好嘢系嘛，果然想赢就真系有得赢。好啦，你咁多细佬喺度，我都唔同你讲咁耐。首先咧，为你戴上呢一个大柱出马总冠军嘅金牌，俾你嘅食客睇下，哇！你曾经喺呢个比赛里边咁精彩嘅演出，嗱，拧过嚟俾大家睇下，俾啲掌声佢啦！唔单止啊，你挂咗个牌之后，仲要登上你将属于你嘅厨神宝座啊！我哋有请蔡澜先生，蔡生，由蔡生将呢个金厨师奖座颁赠俾你。恭喜晒，恭喜晒！一场既难得又专业嘅厨艺比赛咧，终于完成啦！喺度要多谢我哋之前27位嘅参赛大厨同埋佢哋嘅团队，当然仲有就系我哋今集同埋之前13场比赛嘅星级评判，为我哋公平公正咁选出冠军嘅大厨。喺度再次请出我哋今晚嘅4位星级评判，用掌声多谢你哋，亦都多谢台上面嘅4位参赛大厨。好啦，喺呢个时候真系要同大家讲声再见。晚安，拜拜。在这里我認識了很多朋友，很多厨师，令自己的厨艺更进一步。多谢。主要有15集大厨出马，当然是获益良多，又学到厨艺，又認識了很多大厨朋友，又了解很多飲食方面的事。最后当然要多谢你们的支持。多谢 Thank you， 拜拜。